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今日咧，我哋要分享一個叫做芝士西蘭花夾餅，點嚟嘅咧？我咧就要多謝阿太嫂啦。事關咧，太嫂有一日咧就突然間同我講：喂，我嗰日咧睇到有條片咧，咁嗰個人咧就用咗啲芝士啦、西蘭花啦、有嗰啲魚仔啦，咁跟住咧做咗一個夾餅出嚟你做啊咁樣。哦，OK，咁你俾條片我睇下咁樣。唔知啊，唔知去邊啊，揾唔翻啊咁樣，你做啦咁樣。OK， 其實我聽落佢咁樣講咧都唔難嘅，咁我就於是就試下啦。果然幾好味喎，咁啊今日咧，所以呢個食譜咧，你又要多謝阿太嫂啦，咁啊亦都要多謝咧網上面呢一位廚師啦。我唔知你係邊位，但係咧多謝你俾到我老婆有 entertainment， 因為咧。佢唔睇我啲片，唉，開始啦。好啦，第一樣要處理就係個西蘭花啦。咁啊，呢一度咧，就買咗一棵仔，咁然後我哋預備一個兜啦。咁啊，呢一個西蘭花咧已經浸咗鹽水半個鐘頭㗎啦。咁你例牌咧都要浸下佢㗎啦，因為咧驚有啲蟲仔喺入邊啦嚇。OK， 好，咁而家我哋做啲咩咧？基本上咧。我覺得做夾餅咧，最緊要啲料咧就唔好太大粒，咁啊於是乎呢個都應該係求其切嘅啫，我覺得係。因為咧個西蘭花咧其實佢已經分佈咗一粒粒㗎啦，咁所以你咁樣切咗個邊咧都已經好好㗎啦，見唔見到啊？好啦，呢度咧再剁少少啦，唔好剁太多，因為咧太多嘅話咧唔靚啊。你想有翻啲西蘭花嗰啲定喺度啊嘛，係咪？好，跟住。攞走呢個鏟出嚟，好，然後咧我哋依啲咧都唔好嘥啦，當然要埋佢啦。咁咧我哋就係要切粒啦，將佢哋。其實講真都冇乜技巧可言啊呢個，所以太嫂咪睇得好有興趣咯，冇技巧可言啊嘛，好容易做咁樣嘛，係咪先？但係我都幾相信咧，如果佢真係落手落腳做咧，係喺佢嘅 level 係都需要少少技巧嘅。好彩佢唔睇我啲片啫，如果聽到我咁講啊，真係鬧俾我。好，嚟繼續。唉，切親手指啊！所以咧，黐咗膠布之後，要帶翻一個手指套咧，就繼續做啦。咁啊，呢啲手指套喺文具鋪啊買咧，用嚟數錢嗰啲咧，就係咁咯。你專業廚房咧，啲人都係咁樣噶，膠布，咁你繼續做停唔到噶嘛。咁啊，黐咗膠布之後，套個呢啲手指套啦，咁然後繼續做咯。咁戴翻手套都 OK 嘅，咁你咪可以唔使停咯個廚房，係咪？就係咁啦。好，切碎晒之後咧，我哋就要幫呢一個西蘭花咧調一調味啦噃。好啦，調味就係呢啲啦。好，咁啊首先咧，我哋會落啲鹽啦，跟住咧黑胡椒好香嘅落咗之後，然後咧我哋會加啲蒜粉，跟住咧有洋葱粉，然後咧。我哋就撈一撈先，好啦，撈勻勻咗之後咧，有一樣嘢，呢個咧就係我老婆講嗰個魚仔啦。咁呢啲我哋喺邊度揾到咧？咁其實咧呢啲日本嘅白飯魚仔咧咪嗰啲連鎖嘅日本超市咧都應該會有噶啦 OK， 咁啊呢個都係我老婆買翻嚟嘅啫。咁總之咧，佢睇條片咧就買晒所有材料啦，然後咧整。加啲魚落去啦，撈勻佢啦，跟住最後咧加啲生粉，因為咧如果你做呢個夾餅咧，我諗咧即係如果你就咁煮嘅話咧，會好散啊。咁於是乎咧，我哋一定要落翻一啲點樣講咧 glue 啦food glue 啦，我成日都話將佢哋黏合埋一齊，咁咧就冇咁容易散咯。好，生粉，假如你冇生粉咧，粟粉都 OK， 搞掂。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埋去爐頭去煮下啲芝士咯噃。好啦，嗱，我哋咧煮呢一個夾餅啦咁啊一定咧要有一個平底煎 pan 啦，同埋咧就係有一個蓋俾呢個煎 pan 嘅，因為咧我哋一陣咧要冚住個蓋咧去煮熟嗰個西蘭花嘅。OK， 好，我哋開咗個火啦。咁我哋做啲咩咧？咁我哋咧就放啲 mozzarella 芝士、水牛芝士啊。咁咧就將佢砌成一個圈啦。好，跟住咧我哋就開火啦。咁我開一個咧
中火啦。咁我哋而家要做嘅嘢咧，就其實咧要將嗰啲芝士咧煮到佢開始有少少溶先 ，OK？ 咁咧你就唔好離開嗰個煎 pan 喎，留喺呢一度。咁啊，見到佢開始有少少溶啦，咁你就可以咧放我哋嘅餡落去咯噃。因為咧而家你即刻放咧，佢啲芝士又難溶啦，嗰啲餡咧又會煮得太耐又唔好食啦。咁於是乎我哋要等啲芝士煮到佢開始溶溶地啦，咁我哋先放餡落去嘅 ，OK？ 好啦，啲芝士咧溶溶地咯噃，咁我哋咧就可以放我哋嘅餡落去啦。好，跟住我哋咧較呢個中慢火冚住佢，咁啊大概咧3分鐘咧就 ready 噶啦。3分鐘，哇，烤香！跟住咧實不相瞞，呢一個步驟咧我自己咧都唔係次次得，因為咧我哋要將佢嗰個 mozzarella 嗰個底咧整過去啊。其實要2樣嘢幫手，咁樣可能易啲。淨係鑊鏟都唔得啊！好啦，哇，揭起咗佢啦！今次好啲啦！哇，上2次做啊，好醜樣啊！但係今次算啦，唉 ，OK 啦，呢度冚埋佢，啊，正，perfect！ 咁咧嗱，有一樣嘢咧，嗱，我熄咗火先，咁啊由佢喺度得啦。嗱，有一樣嘢咧，我都要講俾大家聽啦，嗱。其實咧，我仲有少少呢啲咁樣嘅菜剩嘅，咁但係因為今次我拍片咧，我好驚咧我自己唔成功啊。其實咧，你係可以用晒佢嘅，但係我因為我驚我唔成功咧，於是我怯啦，咁啊放少咗，咁你絕對咧，我覺得你係可以放晒落去嘅，喺屋企自己整 ，OK？ 唉，要面啊嘛，我冇辦法啦，就係咁咯，我應該放晒落去，要對自己有信心啲，你都係 OK？ 咁而家咧，我哋就基本上咧。可以上碟㗎啦！食得啦！哇！呢一個咧正啊，真係要多謝阿太嫂。哇！Thank you！ 哇！正唔正？我就覺得好正。食啦！Very good，very nice。嗰啲西蘭花咧，一食晒落去之後，就令到我啲罪疚感咧即刻降低咗一半。但係其實咧，我哋成日都將個芝士污名化，其實芝士咧對你都好健康嘅，因為佢嗰啲 calcium 啊，即係鈣質啊，對你好好嘅。即係唔好食太多啦，但係間唔中食下啲 balance 下嘅 diet 都 OK 嘅。咁樣咧，我都曾經諗過啊，呢個芝士底咧。可唔可以用其他芝士做咧？我諗過可唔可以用Parmesan cheese 做嗰啲新鮮嘅 Parmesan cheese Reggiano 嗰啲咧？其實咧，佢整完之後出嚟咧係好靚嘅個平面，但係咧你整熱咗之後咧，佢如果一凍咧，佢好快係硬啊！咁睇下你中意點整啦。如果你整得夠快嘅話咧，都得嘅呢個食譜。但係我就覺得Mozzarella cheese 咧就係最安全嘅一個做法咯。OK， 但係我覺得 mozzarella 襯就係都係最好食。又要多謝太嫂啦！記住啊 ，comment 嗰度寫多謝佢啊，我要話俾佢聽嘅，因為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緊要就係 like 埋啦。多謝你，咬多啖。